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嚟到十一新闻堂嘅时间。咁今日咧，同大家讲一单转会消息，又或者系一个古仔啦。咁啊，关于拉比奥特咧，同去曼联应该就捉咗招噶啦，因为佢阿妈兼经理人啊，呢个维洛尼克咧就唔满意曼联提供俾拉比奥特嘅薪酬，咁所以咧就应该捉招噶啦。咁呢个阿妈点解要特登抽一集嚟讲呢？就是因为呢个阿妈真係锡到个仔窿㗎喎，甚至可以去到一个叫做溺爱嘅程度。完完全全呢认为呢佢个仔係独一无二嘅世一嘅。佢真係世一喎。我都觉得佢係世一喎呢个球员。不过係世一嘅群脚仔。乜嘢都搬阿妈出嚟。冇撚用。呢个我讲嘅。即係如果係拉比奥特嘅球迷，你可以入我 Tony 数，我自己去本身都冇好留意呢个球员嘅，咁但系都知道佢曾经系一个法国嘅一个妖人啦，或者系一个好有潜质嘅球员啦，喺中场嗰度亦都助攻助守啦，吓咁都系听翻嚟嘅啫，因为我自己本身都冇好睇。他在巴黎或者在祖云达斯的表现，但是都算是一个好球员来的，以技术层面来讲。但是呢他加上他老母制造出来的球坛新闻就真的多到数不完，由在巴黎到外借去图卢兹，回到巴黎跟巴黎谈续约，都可以闹出很多新闻，甚至在法国国家队他阿妈可以揸架车去拦住基地的门口，就是为了呢问迪金斯为什么不选他的仔入最终名单。咁呢啲我哋可以慢慢再即係同大家讲嘅喺呢段片里面。咁首先巴黎咁多位主帅，安察洛提啊、巴兰斯啊、杜曹啊，呢啲全部艾玛里啊，全部都俾佢问候过㗎啦。咁由最初安插落题开始，借佢嘅图卢兹返嚟嗰陣时唔出佢，又俾佢阿妈问候。外借去到图卢兹期间提出一啲好奇怪嘅要求，譬如就係每个人都要尊重佢嘅仔，佢每一场比赛主客场都要在场，费用你哋球会俾。呢啲咁戇鳩嘅要求，究竟係幾厚面皮先做得出嘅呢？咁人哋都係睬你都有味啦，梗係。咁去到返到嚟呢，就話自己個仔冇得出啦，咁屌啊肥安啦，安插落題啦。然之後每個主帥只要批評佢個仔或者係唔出佢個仔呢，都會俾佢阿媽係喺傳媒面前問候㗎啦。但係都唔影響巴黎想同佢續約喎。差唔多仲有一年约完，同佢阿妈倾，倾掂晒之后，最后又话唔签，想走。咁佢阿妈讲完，佢个仔又出嚟话：，哎，系啊，我想走，我想去其他联赛踢下，转下环境啊，我唔系为钱留队嘅。跟住又俾人踢爆咗咧，原来同巴塞有个协议，下季自由身走，俾人踢爆咗。咁以为去巴塞啦，係咪咁一个咁有潜质嘅球员去巴塞，咁巴塞中场线都粒粒皆星啊，去学下嘢啊，或者去等接班啊都好啦。傾到最后一刻竟然要加条好戇鳩嘅条款，就係咩呢？不过呢个阿妈都叫做识波嘅，如果你咁睇嘅话。我唔要踢，我唔要我仔踢巴斯基斯个位，我一定要有一个足够嘅自由度，同埋要有一定的出场时间。咁听到呢一度，大家都可想而知，最后就真係不欢而散啦，係咪先？边有人喺个合约指明要 FM 有嘅 ,FM 嗰啲外借呀，有指明呢我哋借个球员俾你去一定要踢呢啲位嘅，咁而家咪打机呀嘛，白毛。傾唔掂。就傾過羅馬，羅馬嘅嗰陣時嘅總監都屌鳩過呢個老母，佢都話從來呢
談判咧，未試過咁怒氣，未試過咁樣同人談判。咁當然可能喺羅馬嗰陣時都有一啲咁嘅戇鳩條款出到嚟，先會激到個總經理咁怒氣啦。輾轉之間揾過好多球會，最後都傾唔成，就去咗祖雲達斯。咁我唔知係咪祖雲達斯應承佢呢啲要求啦，呢啲我真係唔知啦。喺國家隊，頭先我哋都講過啦，2018年俄羅斯世界盃唔選佢入最後名單，就揸架車塞住訓練基地嘅門口，爭啲打柒啊迪金斯噶啦。咁啊，事後佢講啦，我個仔咁優秀，你都唔選，你哋一定贏唔到世界盃。結果2018年大家都知道俄羅斯贏咗世界盃啦。種種嘅跡象顯示到咧，呢、這個媽媽咧真係好錫佢個寶貝仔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冇摧毀到你個仔嘅足球生涯咧，其實真係你都還神。唔係好多球會或者好多人頂得順呢啲群腳仔嘅啫。其實開口埋口都阿媽阿媽阿媽，冇咩傳緋聞嘅，梗係啦。有個咁嘅阿媽喺度，邊個敢同你個仔拍拖啊？系咪先？一定系控制狂嚟噶啦！再去到球会，你唔好去到，我估佢去到祖云达斯咧，都系咁样咧，黐住个仔噶啦，俾人笑到面都黄啦！哇，27、28岁阿妈跟住你去训练，即系以前喺巴黎又即系又斟茶递水啊，照顾到无微不至啊，嗰阵时啊！都可能俾人笑啦，你都18、20岁啦，哇，仲要个阿妈咁样，好似工人咁，哇！嚟到祖云达斯或者系巴黎后期，哇！即系如果我真系冚透埋墙啊，真系。如果我阿妈系咁嘅话，好彩我阿妈唔会，系嘛？由朝到黑好似吊靴鬼咁跟住你，哇！佢又享受噶喎，咁所以我冠呢个名细一群脚仔，真系啱佢嘅。曼联球迷内忧内患啦，佢唔嚟咧又真系几好嘅，系嘛？如果唔系又要烦多样嘢，要搞埋人老母，咁啊唔系几好啦，系咪先？咁啊专心啲倾下卡斯美路好过啦，真系。咁好，今集嚟到呢一度，咁啊大家如果对于呢个群脚仔有啲咩意见，或者对于呢条片有啲咩意见，都可以欢迎你留言啊吓，我哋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